大家好，又嚟到小寶好膠啦。今日為大家分享嘅膠品咧就係 Medicom 推出嘅宇宙凝視卡邦同埋謝邦，主要咧都係想講卡邦嘅。咁卡邦就係喺1982年由東映製作嘅一套44集嘅特撮片啦。咁當時係八手三郎原作嘅一套特撮片嚟嘅。咁係講呢個由宇宙警備隊派嚟嘅一個宇宙凝視啦，嚟維持地球嘅治安嘅，嚟係啦。咁當時咧其實呢個製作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啦。咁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當時都有蒙面超人啊，其他嘅特撮片，咁所以東映都想尋求一啲新嘅嘗試啦，去製作一啲比較同蒙面超人有唔同感覺一啲嘅特撮片啦，所以就係製作咗一連3套嘅宇宙凝視。咁第一套就係卡邦啦。咁當然啦，咁其實我哋印象最深都係卡邦嘅。咁細個應該大家都係有睇過，喺應該當時我冇記錯咧，就係亞洲電視嘅有呢個宇宙凝視播啦。咁如果大家如果係記得係有其他嘅 version 咧，可以話翻俾我聽嘅。因為我記得咧就係亞視嘅。咁當時其實播咗呢44集之後咧，即係其實個反應都唔錯啊，所以先至會有後尾嘅謝邦啦，同埋仲有另外最後一套就係夏伊達嘅。咁好啦，我哋講翻今日呢套膠品啦。咁呢套膠品咧係由 Medicom 開出嘅索夫比啦，宇宙凝視卡邦同埋謝邦咧，就係喺卡邦先啦。卡邦就係喺2020年出嘅一套膠品啦，一隻索夫比啦。咁後尾其實佢都有出咗另外幾個 version 嘅，係佢開眼嘅版本啦，同埋另外咧仲有一個揸劍嘅版本啦。另外仲有最近就出咗個變身嘅版本嘅。咁嗰個版本咧係有少少透明同埋有少少銀色粉咁樣嘅變顏色嘅銀色粉啦。咁其實嗰個幾靚㗎，嗰個 version。咁如果大家見到嘅，如果見到而家市面仲有嘅，我都好 recommend 大家去買嗰個 version，因為嗰個係幾特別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因為我嗰陣好早期已經買咗舊版咧，咁我冇特別再去買新嘅 version 啦。咁後尾就係上年2024年嘅時候咧，就出咗呢個謝邦啦。咁我覺得如果你話兩隻比較咧，我就覺得即係我自己中意謝邦多啲喎，因為佢上呢隻紅色咧，其實就啱啱佢揀呢隻紅色咧，亦都唔係話十分鮮豔嗰隻，啱好嘅，望落去亦都舒服嘅。咁你見到佢嗰個上色咧，都係上得幾靚嘅，即係你可以見到我個畫面入邊會見到嘅。咁希望佢快啲出埋呢個夏伊達啦，咁啊儲齊宇宙凝視三位主角啦。因為其實佢哋咁多年嚟咧，如果你話同樣 size 嘅產品咧，唔多㗎。即係如果你話以前有啲細隻有盒嗰隻膠公仔 Bandai 出嗰隻咧，咁其實都講緊係嗰個版本係比較齊嘅啦。咁如果再唔係就講翻 Poppy 嘅合金啦。咁但係 Poppy 合金又唔係嗰樣嘢，即係因為如果係儲浪膠嘅，咁其實都想儲翻啲膠品咧。咁如果好似 Medicom Toy 呢個 size 嚟講咧，其實我印象中就好似當年係冇出過嘅。咁所以其實咧呢幾隻宇宙凝視咧都幾吸引到我哋呢班老餅去買嘅。咁起碼買2隻先啦。即係起碼如果出埋夏伊達，買3隻啊，係咪先？咁 even 你可能未必會買齊卡邦嘅幾個 version。咁我諗 at least 卡邦、謝邦、夏伊達咁啊3隻啦。咁其實都唔錯嘅，擺出嚟如果到時嘅話，即係等於其實佢而家都出咗
好多以前嘅特撮嘅人物都係三人組啦，譬如伏魔三劍俠啊，呢個超神比比啊，咁佢哋幾個都係三人組。咁其實希望啦，希望佢嚟緊，即係我最希望嚟緊佢可以出翻啲四人組啦，例如呢個王牌突擊隊啦，天字一號就唔計啦嚇，即係因為係後期出嘅。咁雖然反而佢出咗天字一號先，咁另外嗰四位主角就未出住。咁我真係非常希望佢能夠出王牌突擊隊啦。咁五勇士我都希望佢出嘅，但係因為我對五勇士嘅記憶唔係太過深啊，反而我係比較喜歡王牌突擊隊。因為我細個真係喺當時應該係麗的都睇過。咁首先講翻宇宙刑事先啦，即係我覺得呢兩隻都真係呢幾隻啦，其實呢幾隻佢嘅質素都真係非常之高啊！咁希望個夏伊達能夠 keep 到啦，keep 到出一隻唔係話即係我哋比較睇落去比較滿意嘅藍色啦。咁三隻齊晒咁就 perfect 啦，係啦。咁多謝晒大家今日收睇我嘅 channel 啦。下次我會再揀一啲我自己喜歡嘅浪膠同大家介紹嘅。咁如果中意我個 channel 咧，就多謝你可以 comment 啦、subscribe 啦，同埋like 我嘅 channel 啦，係啦。咁多謝晒大家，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我中意嘅浪膠啊。拜拜。